2026年5月28號夜晚7點嗰啲，呢度係北角啦，呢個係北角道啊，呢度係春秧街啦，試呢間兩三餸飯，睇唔到添。豐盛好似睇唔到。太光啊！豐盛靚餸，但係好似7點後啊，兩餸變三餸，三餸變四餸。叫咗黑椒牛柳粒、薯仔、咕嚕肉同埋咖喱豬皮魚蛋，可以自己盒，即係32蚊有三餸啦。7點後。OK，佢都有好多餸喎，呢度幾誇張。通常呢個都當兩餸啊嘛，牛柳粒嗰啲，佢都係一餸。佢係滿到咧嘅，個盒係要撳落去先至閂到，就係幾多俾得。佢啲咖喱豬皮、魚蛋、蘿蔔 OK，佢個咕嚕肉都 OK，最好食係嗰個牛柳粒薯仔。佢個薯仔唔係最好食，佢個牛柳好腍，黑椒汁好好食。撈埋飯真係好好食，呢間嘢真係呢一個餸幾好，佢仲有好多餸。我今次試呢3個啫。佢衰在個牛柳，我唔知佢係牛仔骨定咩咧，總之好腍啊，但係衰在得個2-3嚿嘅啫，好燒。薯仔又多6-7嚿。佢啲黑椒汁真係好好食，又夠辣，又夠多汁喎，幾誇張。食咗一半先，晏啲再整熱嚟食。OK， 第2彎啱啱整翻熱，加埋葱，因為佢汁太多啊，佢個黑椒汁所以全部都撈勻晒，應該好食嘅。